做人父母最痛嗰一下，唔係仔女冇錢，唔係仔女冇本事，甚至唔係佢哋少返屋企食飯。最痛嗰一下係你辛辛苦苦捱咗半世，明明樣樣都為佢諗，到頭來換返嚟一句你唔好再煩我啦。呢句説話唔係刀，但好多父母聽完個心會即刻涼一截。你會諗自己由後生捱到老，慳住食慳住着，仔女細個發燒，你成晚唔瞓；仔女讀書冇錢補習，你自己唔買衫都要俾佢。到佢成家立室，你仲幫佢湊孫煮飯執屋貼錢。點解去到最後佢唔單止冇一句多謝，仲嫌你多口，嫌你阻住佢，嫌你思想舊，嫌你講嘢煩？我同你講，當仔女唔尊重你嗰陣，千祈唔好第一時間追住佢講道理。你愈講佢愈覺得你煩，你愈急佢愈覺得你冇分量，你愈想證明自己冇錯，佢愈會同你頂到行。你亦都唔好即刻發脾氣，因為你一發脾氣，件事就會變咗係你情緒唔好，佢反而捉住你嗰一下，話你成日咁激動，成日咁難相處。到最後明明係佢唔尊重你，反而變成你唔識控制自己。所以今日我同你講，當仔女唔尊重你，真正要記住嘅唔係鬧佢，唔係求佢，唔係同佢講返你以前為佢犧牲咗幾多，而係兩個字：收心。收心唔係叫你冷血，唔係叫你唔認仔女，亦唔係叫你由今日開始黑口黑面，等佢哋知道你嬲。收心係你終於明白，仔女大咗，有佢自己嘅路，有佢自己嘅脾氣，有佢自己嘅業力同功課。你可以提點，但唔可以攬晒上身；你可以關心，但唔可以將自己成個晚年綁喺佢一句說話、一個面色、一個電話入面。你要將嗰顆成日俾仔女牽住走嘅心慢慢收返嚟。人心一收，氣就定，氣一定，說話先有分量。你自己企得穩，屋企人先會重新睇見你。你諗下，一個人成日追住人問你點解唔尊重我，你點解咁同我講嘢？你知唔知我為你付出咗幾多？呢啲說話句句都係真，句句都係血淚，但講得太密，聽嗰個人就會麻木。好多仔女唔係一開始就無情，而係父母太早將自己擺得太低，太容易俾，太容易就範，太容易吞落肚，慢慢就養成一種錯覺，阿爸阿媽永遠都喺度，永遠都會讓，永遠都會幫，永遠都唔會走。去到呢個時候，尊重就淡咗，感恩就薄咗，剩低嘅就係老馮，已經講變化，講時偉，講進退。做人唔係一味向前衝就叫有情有義，有時識得退一步，收一收，守返自己個位，先係真正嘅智慧。父母對仔女都係咁，你一味進，一味貼，一味幫，一味擔心，去到盡頭未必換到親近，反而會換到厭煩。有啲愛太滿就會逼人，有啲關心太密就會令人想避，有啲付出冇咗分寸，就會俾人當成應份。我以前識得一位阿姨，住喺九龍一個舊屋苑，60幾歲，做人好勤力，後生喺工廠做過，後來又幫人湊過小朋友，一世人冇乜享受。佢有一個仔一個女，兩個都成咗家。照你講，去到呢個年紀應該飲下茶，行下街市，夜晚睇下電視，過返啲清清靜靜嘅日子。但呢位阿姨唔係，佢每日朝早6點幾就起身，先去街市買餸，買完就去個仔屋企幫手湊孫，煮埋午飯，洗埋衫，收拾埋屋企。下晝又趕去個女嗰邊，因為個女收工夜，佢就幫手接外孫放學，煮埋晚飯。有時自己屋企都未食，已經喺仔女兩邊走到腳軟。你話佢辛唔辛苦？梗係辛苦，但佢口入面成日講一句：做阿媽嘅邊有得計？呢句說話初聽好偉大，聽耐咗其實有啲心酸，因為佢唔單止唔同仔女計，佢連自己條命都冇計入去。落雨照去，病咗照去，腰痛照去。仔女有時遲返，佢就喺廳度等。孫仔發脾氣，佢忍；新抱面色唔好，佢忍；個女講嘢嫌佢囉嗦，佢又忍。忍到最後，成個人好似一條抹布，
邊度需要就拎去抹兩下，抹完又掉翻埋一邊。有一次我見佢眼腫腫，問佢咩事，佢初初仲笑笑口話冇嘢，後來先講原來前一晚喺個仔屋企食飯，佢見個孫咳得幾犀利，就多口講咗一句夜晚唔好俾佢食咁多凍嘢。點知個仔即刻喺飯台上面黑面，話媽，你可唔可以唔好成日管咁多，我哋自己識湊。新抱冇出聲，只係繼續食飯。個孫望住大人面色，亦都唔敢講嘢。嗰一刻，阿姨話自己成個人好似俾人推咗出門口咁，明明坐喺飯台旁邊，但心入面覺得自己係外人。返到屋企，佢成晚瞓唔着。佢唔係嬲個仔一句說話咁簡單，佢係忽然間諗翻呢幾十年自己到底算乜？仔細諗，屋企有事就揾佢，湊孫就揾佢，煮飯就揾佢，買餸就揾佢，俾錢周轉又揾佢。但一講到佢嘅感受，冇人問，佢病咗冇人記得，佢攰到手震冇人見到。最傷嘅唔係仔女用咗你，而係佢哋用慣咗你之後，連一句好好同你講嘢都覺得多餘。呢位阿姨最初做咩？同好多父母一樣，佢想講道理。第二日佢打電話俾個仔，想解釋自己唔係想管，只係擔心個孫身體。點知講唔夠兩句，個仔話開緊會，匆匆掛咗。佢又傳信息，打咗一大段，話自己幾辛苦，話自己唔係要功勞，話自己都係為大家好。信息發出去，個仔隔咗好耐先覆幾個字，知道啦，唔好諗咁多。你睇，父母最怕就係呢幾個字，你成個心偷出嚟，人哋用幾個字蓋翻住你。後來佢又同個女講，點知個女更加直接，媽，你唔好成日咁敏感啦，後生人講嘢係咁噶啦，一句敏感就將佢所有委屈抹晒。好多老人家聽到呢度就會開始懷疑自己，係咪真係我太多心？係咪我真係太煩？係咪我年紀大所以變得難頂？你睇，人去到呢一步，心就亂晒，心一亂講嘢就急，講嘢一急，仔女就更加唔想聽，仔女愈唔聽你就愈委屈，你愈委屈就愈追住講，成個局就係咁樣愈纏愈死。後來有個老朋友同佢講咗一句好簡單嘅說話，你唔係唔好，你係好到冇咗自己。呢句說話佢聽完喊咗好耐，因為佢忽然間明白，原來問題唔係自己唔夠付出，而係自己付出到冇邊界。佢以為只要再做多啲，仔女就會感動；只要再忍多啲，屋企就會和氣；只要再幫多啲，大家就會記得佢嘅好。但人心有時就係咁微妙，你幫到冇晒自己，未必有人敬你，反而有人覺得你本來就應該咁做，所以佢開始慢慢收心。第一樣，佢唔再一朝早未食早餐就衝去仔女屋企，佢照樣關心孫仔，但唔再日日主動問。仔女有需要，佢會問清楚幾點，做幾耐，自己身體頂唔頂得順，唔再一句得啦得啦就應承晒。第二樣，佢唔再喺飯台上面講太多意見，見到有啲事唔順眼，佢先停一停，心入面問自己，呢句說話而家講有冇用？如果冇用，只係令大家黑面，咁不如留翻3分。第三樣，佢開始安排翻自己嘅日子，星期三去飲茶，星期五同舊同事行公園，夜晚唔舒服就早啲瞓，電話唔係每一個都要即刻聽。我再講一個荃灣陳阿姨嘅事。呢位阿姨60幾歲，住喺荃灣一個舊樓單位。佢後生嗰陣喺製衣廠做過，之後又做過茶餐廳樓面，一對手粗到好似成日浸住水咁。佢成日笑住同人講：我呢世人冇乜本事，係捱得。你聽落好似一句輕描淡寫嘅說話，其實背後係半世人嘅辛酸。老公早年身體唔好，屋企2個仔女由細到大，差唔多都係佢一個人撐住。細個供書教學，大個幫佢哋置業首期。個仔結婚嗰陣，佢仲攞咗自己一筆棺材本出嚟，話後生人起步難，父母幫得到就幫啦。到仔女生咗小朋友，陳阿姨更加冇停過。朝早7點未夠就買餸，搭小巴去大仔屋企幫手帶孫返學，
返嚟又煲湯，又蒸魚，又洗校服。下晝趕去個女嗰邊，因為個女話工時長，請工人又貴，叫阿媽頂住先。頂住先呢3個字最容易令父母頂到唔知頂咗幾多年。初話頂1、2個月，後來變咗1年又1年。陳阿姨自己腰骨痛，膝頭又唔好，但仔女一打電話，佢就算啱啱坐低飲半杯茶都即刻企起身。佢成日話我唔去，佢哋點算？你睇父母就係咁，一句佢哋點算就將自己擺到最後。但奇怪嘅係，佢做得愈多，屋企人對佢講嘢反而愈冇分寸。大仔有時返到屋企，見飯未擺好就皺住眉話：媽，你今日點解咁遲？新抱見佢將孫仔件衫折錯位，就話唔係咁放㗎。我講過好多次，個女更加直接，成日喺電話入面講：媽，你唔好又講嗰套舊思想啦，而家唔同以前。陳阿姨聽完，口入面話係啦係啦，心入面就好似俾針吉。佢唔係唔明後生人忙，亦唔係一定要仔女日日讚佢，但做人辛苦到咁，最起碼一句說話唔好咁傷人，呢個要求唔算過分。有一晚真正令佢醒嗰件事發生喺一張飯台上。嗰晚佢去大仔屋企煮飯，煲咗湯，蒸咗排骨，又整咗孫仔中意食嘅蛋角。佢見個孫一邊食飯一邊睇平板，食2啖停3停，就細細聲講：食飯嗰陣唔好成日望住個屏幕啦，對眼唔好。點知大仔即刻放低筷子，語氣好硬咁講：媽，你可唔可以唔好乜都管？你嚟幫手就幫手，唔好成日教我哋點樣湊仔。呢句說話一出，成張台靜晒。陳阿姨手上仲揸住個湯勺，佢話自己嗰一刻心口好似俾人壓住，想講又講唔出。最刺耳唔係唔好管，而係你嚟幫手就幫手。原來喺個仔心入面，自己唔係阿媽，似一個被安排嚟做嘢嘅人。如果係以前，陳阿姨一定會忍完返屋企喊，第2日照樣去。但嗰晚佢返到屋企，坐喺客廳將就梳化度，望住牆上2個仔女細個嘅相，突然間覺得好攰，唔係身體攰，係個心攰。佢諗起自己後生嗰陣，仔女一病，佢抱住佢哋去睇急症，考試唔合格，佢唔敢鬧得太重，驚佢哋冇信心。結婚買樓，佢又驚佢哋壓力大，幫到盡。到頭來自己老咗，講一句為佢哋好嘅說話都變成多事。嗰晚佢冇即刻打電話去鬧，亦冇傳一大段信息，佢只係靜靜坐咗好耐，然後同自己講：夠啦，要收翻個心啦。你留意佢嗰個收心唔係鬥氣。好多人一聽到收心就以為係同仔女冷戰，唔聽電話，唔幫手，等佢哋知驚。唔係，真真正正嘅收心係唔再用自己嘅委屈去綁住人，亦唔再用自己嘅犧牲去換一句多謝。陳阿姨第2日照樣起身，但冇再急急腳去街市。佢先食咗1碗熱粥，慢慢飲杯茶，然後先打電話俾大仔，平平定定咁講：以後我1星期過嚟2日，幫你湊孫同煮飯，其他時間你哋自己安排。媽年紀大啦，腰骨頂唔順，唔可以日日咁走。大仔一聽第一句就話：吓，咁突然，你係咪嬲尋晚嗰件事？陳阿姨冇急住解釋，亦冇喊，佢只係講：唔係嬲，係我真係要顧翻自己身體。你哋大人要學識安排翻自己屋企。你睇呢句說話好簡單，但背後個力量好大。以前佢一開口就成日驚仔女唔高興，講完一句又補3句，補完又怕人誤會。今次佢唔解釋咁多，語氣唔惡亦唔軟。佢唔係要贏個仔，佢只係將自己個位置放翻正。呢種放翻正，好多仔女一開始係唔習慣嘅，因為佢哋慣咗阿媽隨傳隨到，慣咗阿媽一聽到佢哋有難處就自動讓路，慣咗阿媽可以被改期、被等待、被忽略。突然之間，阿媽有自己安排，阿媽會講唔得，阿媽唔再一句說話就俾佢哋拉走，佢哋心入面第一個反應未必係感恩，好可能係不滿。頭幾個星期屋企氣氛係有啲硬，大仔少咗打電話，
個女又喺信息入面講：媽，你而家係咪唔想理我哋？呢句說話放喺以前，陳阿姨一定心軟，覺得自己係咪太狠心？但今次佢冇亂，佢覆個女：我唔係唔理你哋，我係唔想再理到冇咗自己。你有事可以同我講，我幫到會幫，但唔好當我日日都一定得。呢幾句說話唔激烈，但好清楚，清楚就係分寸。好多父母一世人最舒適嘅地方就係太唔清楚，自己明明唔舒服都話冇事，明明唔想去都話得，明明覺得受傷都笑笑口吞落肚，吞得多屋企人就真係以為你唔痛。陳阿姨收心之後，日子慢慢有咗啲唔同。星期二同星期四佢先去仔屋企幫手，其餘時間佢返自己嘅生活。朝早去荃灣街市買少少餸，唔再買到2大袋拎到手痛。有時去茶樓揾舊街坊飲茶，聽人講下家常。下晝天氣好就去公園行2個圈。以前佢成日望住電話，驚仔女臨時有事揾佢。而家佢學識電話響，唔一定要即刻聽。食飯食到一半就食完先覆，沖涼沖到一半就唔好急住出嚟。身體唔舒服就直接講唔得。你話呢啲係大事咩？唔係，但對一個多年來習慣將自己擺到最尾嘅母親嚟講，呢啲就係重新做人。最有意思嘅係佢少咗去，仔女反而開始睇見佢以前做過啲咩。大仔試過自己連續幾日湊仔煮飯洗衫，先知阿媽以前日日咁做，唔係順手咁簡單。個女有一次臨時要加班，揾唔到人接小朋友，打電話俾陳阿姨。陳阿姨嗰日啱啱約咗做物理治療，佢照直講唔得。個女喺電話嗰邊沉默咗一陣，最後只係講：咁我自己諗辦法啦。以前聽到呢句，阿姨可能會內疚到即刻取消自己行程，但今次佢冇，佢去照做治療，返到屋企煮一碗清湯麵，食完仲早早瞓咗。第二日個女傳信息嚟，竟然講咗一句：媽，原來以前你真係好辛苦啊！呢句說話，陳阿姨睇完眼濕濕，但佢冇即刻打一大段感動說話過去，佢只係覆：你明就好，大家都要學識體諒。你睇呢個就係人心，你長年累月擺喺人面前，對方未必睇得見你，你稍為退後一步，佢反而見到你嘅影。父母最怕以為自己一退，仔女就會離開，自己一唔幫，親情就會淡，自己一講唔得，就會變成壞父母。其實真正經得起嘅親情，唔應該靠一個老人家無止境犧牲去維持，靠犧牲維持嘅和氣，好多時只係表面和氣；靠忍讓堆出嚟嘅孝順，好多時只係假孝順。真正有福氣嘅家庭，唔係父母永遠冇脾氣，而係屋企人知道父母都有身體、有情緒、有界線、有自己要過嘅日子。後來有一次家庭聚餐，陳阿姨再去大仔屋企食飯，今次唔係佢煮晒，係新抱叫外賣，再加2味簡單屋企菜。食飯嗰陣，孫仔又望住平板，陳阿姨睇到，心入面當然有說話想講，但佢冇即刻開口，佢只係望一望大仔。大仔可能都察覺到自己伸手拎走個平板，對個仔講：食飯先食飯，食完先睇。陳阿姨聽到，心入面好安靜。有啲道理唔係你日日講，人哋先會聽；有啲道理係你唔再追住講，對方自己先慢慢明。你成日講，佢就覺得你管，你收返啲，佢反而要自己面對。仲有一次，大仔喺飯後同佢講：媽，其實你而家咁樣都好，唔好成日咁辛苦。呢句說話，如果早幾年聽到，陳阿姨可能會覺得委屈，會即刻講：我以前辛苦都係為你哋。但而家佢冇，佢只係笑笑口講：係啊，人老咗要識得留返啲力俾自己。呢句說話聽落好淡，但入面有智慧。人到晚年唔可以再將所有力氣都用喺證明自己有用。父母唔係因為日日幫仔女做嘢先有價值，父母嘅價值唔應該由仔女需要你幾多嚟決定。你存在過，你辛苦過，你愛過，你守過一個家，呢啲本身就有分量。
所以我成日講，當仔女唔尊重你，局面點樣反轉？唔係靠你嗌大聲啲，唔係靠你掃翻舊帳，唔係靠你喺親戚面前講到佢哋冇地自容。你咁做可能一時令佢哋內疚，但內疚唔等於尊重。真正嘅尊重係由你自己先尊重自己開始。你自己都唔尊重自己時間，仔女點會珍惜你時間？你自己都唔照顧自己身體，仔女點會記得你會攰？你自己都成日將自己擺到最低，仔女又點會習慣抬頭望你？收心唔係一下子變冷，係慢慢變穩。仔女講嘢唔好聽，你唔再即刻反擊，亦唔再吞到內傷，你只係平靜講出底線。仔女有事揾你，你唔再一口應承晒，而係先問自己承唔承受得到。屋企人俾面色你睇，你唔再成晚反覆諗自己做錯乜，而係明白佢嘅面色係佢嘅修養，你嘅安穩係你嘅福氣。呢個轉變一開始未必有人讚你，甚至有人會話你變咗。但你記住，有時人哋話你變咗，未必係你變差咗，而係你終於唔再任人擺佈。陳阿姨後來同我講過一句說話，我到而家都記得。佢話：以前我好怕仔女唔需要我，而家我先知我唔應該靠佢哋需要我嚟證明自己係一個好媽媽。呢句說話好深，好多父母晚年最苦就係成日要靠被需要嚟感覺自己有價值。仔女一唔揾你，你失落；仔女一揾你，你又辛苦；仔女態度好少少，你開心幾日；仔女語氣差少少，你又跌落谷底。成個心就好似掛喺仔女門口嗰盞燈，佢一開門你就亮，佢一關門你就黑。咁樣過晚年點會安穩？真正嘅收心係你終於將嗰盞燈搬返自己屋企，你照樣愛仔女，但唔再求佢哋時時刻刻明白你。你照樣幫得就幫，但唔再幫到自己一身病。你照樣盼佢哋好，但唔再因為佢哋一個面色就否定自己成世人。到呢一步，局面自然會變。就算仔女未即刻變孝順，你已經唔再咁容易受傷。就算佢哋未即刻道歉，你已經唔再日日等一句道歉先肯放過自己。你人穩咗，氣穩咗，屋企人同你相處，慢慢都會知道邊啲說話唔可以亂講，邊啲要求唔可以老奉，邊啲態度要收斂。講到呢度，其實你會慢慢明，仔女唔尊重你，表面睇係一句說話，一個面色，一場爭執，但真正藏喺後面嘅，往往係父母心入面一個好深嘅執念。呢個執念就係我為你付出咁多，你點可以咁對我？呢句說話聽落好合理，亦都好心酸，因為父母真係付出過，真係捱過，真係忍過好多外人根本睇唔到嘅苦。問題係人一旦成日攬住呢句說話唔放，個心就會越嚟越苦。你會等仔女有一日明白，你會盼佢有一日同你講聲多謝，你會計住自己做過幾多，忍過幾多，失去過幾多，計到最後仔女未必醒，你自己先困住咗。佛家講放下，好多人以為放下即係乜都唔理，乜都唔要，變到好似冇情冇義咁。其實唔係，放下唔係放棄親情，而係放低嗰種我一定要你照我想象咁回報我嘅心。你可以愛仔女，但唔好攬到自己透唔到氣。你可以盼仔女好，但唔好盼到佢一句說話就決定你今日係天堂定地獄。你可以希望佢孝順，但唔好將自己晚年全部壓喺佢會唔會孝順上面。人到50-60歲之後，最重要唔係再攞翻幾多控制，而係要學識安頓自己個心。儒家講家庭秩序，唔係叫父母壓住仔女，亦唔係叫仔女盲目聽晒父母。真正嘅家教係大家各守其位，各有分寸。父母有父母嘅慈愛，但慈愛唔等於無底線。仔女有仔女嘅自主，但自主唔等於無禮貌。好多家庭去到後來亂晒，就係因為大家個位移咗。父母太怕仔女生氣，變成日日睇面色做人；仔女太習慣父母付出，變成講嘢冇大冇細。表面係一家人，實際上大家心入面都唔舒服。
父母覺得委屈，仔女覺得壓力，屋企明明有人，卻冇咗嗰份暖。大學入面有一句話，原文係知止而後有定，定而後能靜。講白啲，即係一個人要知道邊度應該停，個心先會定，心定咗先有真正嘅安靜。用喺父母同仔女身上，其實好貼切。你要知道，有啲說話講到一半就要停，有啲忙幫到一半就要停，有啲委屈諗到一半都要停。唔係所有事都要追到底，唔係所有道理都要即刻講明，唔係所有不甘心都要攞出嚟討一個公道。你一識停，心就冇咁散，心冇咁散，說話自然有分量。你個人揾返，屋企人先會慢慢感覺到你唔係以前嗰個一刺激就亂，一委屈就喊，一被冷落就追住問答案嘅人。所以當仔女講嘢唔尊重你，第一件事唔係駁贏佢，你先停一停。好多時停一停比講10句更有力。佢語氣衝，你唔跟住衝；佢面色黑，你唔急住陪笑。佢話你煩，你唔即刻翻舊賬。你可以好平靜咁講，你而家咁講，我聽到唔舒服。等你想好好講，我哋再講。講完就算，唔好補多10句。好多父母衰就衰在，明明前面一句已經講得好有分量，後面又忍唔住補一句。你知唔知我幾辛苦？你細個我點樣照顧你？一補就散咗。你一散，仔女就捉住你情緒嗰部分，唔再聽你前面嗰句道理。你亦要學識幫一半，唔好幫到冇晒自己。仔女叫你湊孫，你可以幫，但要講清楚時間。仔女叫你煮飯，你可以煮，但唔好煮到自己條腰都直唔起。仔女問你借錢，你可以量力，但唔好掏空自己啲養老錢。好多父母唔敢講界線，因為怕一講就好似自己唔夠愛。其實真正長久嘅愛一定有界線，冇界線嘅愛初初好感人，後來好容易變怨氣。你今日幫到自己一套戲，聽日就會忍唔住數落。你一數落，仔女又嫌你多事，倒不如一開始就講清楚，大家舒服啲，親情都可以留得長一啲。少啲追問，多啲觀察。仔女有時唔想講，你追住問只會令佢更加想避。佢返屋企面色唔好，你唔一定要即刻問30次，你做咩啊？係咪有事啊？係咪對我有意見啊？你可以煲碗湯放喺台面，講一句食少少先，想講嘅時候再講。呢種關心反而更入心。做人父母最難就係由管變成守，由追變成等，由居居插手變成留一盞燈。仔女大咗，你再用細個嗰套方法管佢，佢一定反抗。你守住自己個穩定，佢有一日真係需要你，反而會返嚟同你講。唔好將晚年全部寄託喺仔女面色上。你要有自己嘅茶，有自己嘅街市，有自己嘅朋友，有自己嘅小日子。唔好成日坐喺屋企望住電話，等仔女記得你。你越係咁等，越容易失望，越失望越容易講怨氣說話。你可以同老朋友飲茶，可以落樓下行下，可以學下煮一味自己中意食嘅餸，可以早啲瞓，可以照顧好自己副身體。你唔好小看呢啲平凡事，晚年福氣好多時就藏喺呢啲平凡入面。一個老人家心有地方安放，面上自然冇咁多怨氣，冇咁多怨氣，仔女返嚟坐低都舒服啲。屋企飯台上少講怨氣，多留一分餘地。好多家庭最傷人嘅說話都係飯台上講出嚟嘅。食食下飯，父母忍唔住講，你都唔知我以前幾辛苦。仔女一聽，筷子都想放低。唔係話你冇資格講辛苦，而係要揀時候揀語氣。飯台本來應該係一家人聚一聚氣嘅地方，你日日喺度翻舊賬，嗰張台就會變成審問台。你可以講提醒，但唔好句句講到盡。你可以講感受，但唔好句句帶刺。你可以講底線，但唔好講到大家冇落台階。人同人之間，尤其一家人，留返3分，日後先有路行。你要記住，收心之後，仔女未必即刻變好。
呢個世界冇咁快，亦唔應該講到好似你今日一收心，聽日成家人就大團圓。真正嘅變化係一點一點嚟。你以前一被頂撞就喊，而家你可以停；你以前一被冷落就暖，而家你可以穩；你以前一聽到仔女話冇時間，就覺得自己冇價值，而家你知道自己嘅價值唔係由佢一通電話決定。呢個已經係反轉。因為局面最先要反轉嘅唔係仔女，係你自己個心。好多父母一世人都好善良，但善良得太苦，明明係好心，最後講出嚟變成怨；明明係愛，最後做出嚟變成綁；明明係想一家人好，最後大家一坐低就覺得有壓力。點解？因為個心冇收，心一散愛就散，心一急說話就傷，心一委屈付出就變味。你而家學識收心，唔係變壞，係將愛收返到有分寸嘅地方。水太滿會瀉，話太滿會傷，愛太滿都會令人透唔到氣。真正有智慧嘅父母，唔係完全唔理仔女，而係知道幾時行前一步，幾時退後一步，幾時開口，幾時沉默，幾時幫，幾時要佢自己承擔。人去到某個年紀，要慢慢接受一件事。仔女有仔女嘅命，父母有父母嘅晚年。你唔可能替佢行晒所有路，亦唔可能替佢擋晒所有風。你太想替佢擋，佢就學唔識自己撐傘；你太怕佢跌，佢就永遠覺得跌倒都有人執手尾。到最後你攰，佢都唔成熟。真正嘅愛，有時係忍住唔伸手，等佢自己面對。真正嘅慈悲，有時係唔再攬晒上身，等大家都返自己個位。所以當仔女唔尊重你，你唔好再用喊、用鬧、用講道理去追一個答案。你記住收心兩個字，收返你過度擔心嘅心，收返你等人感恩嘅心，收返你驚仔女唔高興嘅心，收返你將自己擺到最低嘅心。你唔需要變硬，你只需要變穩。你唔需要變冷，你只需要變清醒。你唔需要同仔女鬥氣，你只需要由今日開始好好安頓自己。如果你聽到呢度，覺得呢番說話對你有少少提醒，記得幫我點個讚，訂閱呢個頻道，亦可以分享俾身邊有緣人。可能你一個小小動作，就係將一份善念傳出去，俾另一個正在委屈入面嘅父母聽到一點點清醒。如果你願意由今日開始少一分怨氣，多一分安穩，就喺留言區留低一個醒字。願每一個真心愛仔女嘅父母都唔再苦到冇咗自己。願每一個家庭都慢慢學識尊重、分寸同體諒。你一念收返，心就定，心一定，福氣自然有地方安住。